好，嚟到呢個2月28號嘅 Day Challenge 就17754，我係應該嚟講應該算差嘅，唔係幾好嘅，係啊，睇下睇下，好，第一 round 就見到個蒙古㗎，蒙古包個車啦，然後我都 quick zoom 咗蒙古先啦，唔係驚陣間拎機啊咩成撳唔切啦，哦。蒙古對嚟講係完全冇任何咩太多了解嘅一個國家嘅，所以唔係好清楚點樣做 region guess 或者即係唔係好熟佢啲城市咁樣，一個都唔熟咁滯。不過係啦，我就周圍揾下有冇牌有寫啦，然後跟住我係揾唔到個地方名嘅，就係啦。因為最主要我有學即係俄文嗰啲字點樣轉做英文嗰啲啦，即係點樣譯啊。但係蒙古冇學過，所以蒙古我唔知會係爭幾遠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敢去譯嗰啲蒙古文係咪叫？我唔記得蒙古嗰叫咩文。係啊，周圍望下啲建築物，但係通常蒙古嚟講，我發覺佢係好少會寫任何地方。我見到呢個中間好似有多明尼加共和國嗰種嘅厚少少啦，我就估有可能西邊少少，因為我唔聽講過話咁樣嘅係會西邊少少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已經冇乜印象，所以就只能試下咯。其實呢啲牌除有地方名我都唔知嘅，我係應該唔會知嘅，所以純粹就係一個即係估嘅啫，真係見到遠處都係一大片平原，冇任何建築物嘅，咁我就行遠少少睇下有冇。其實到呢個時候呢，我都已經唔想揾，我知我應該冇人揾到嘅。蒙古又唔會好少會寫嗰啲幾多號公路啊嗰啲咩牌，根本冇咁滯，跟住見就見到架唔係 Google 街景車添，仲有個 unofficial 嘅 coverage 喺度。我唔知有冇用，我睇啲，我要睇下嗰人即係架車上面個地圖啊有冇用啦，冇用嘅，應該係冇寫任何嘢嘅，所以係啦。咁就我求其西部求其撳過咯，跟住仲有幾秒鐘，我知我睇嚟都揾唔切㗎，所以就係啦，我都費事揾啦，我都等佢完啦。點知 find out 係差好遠，去翻東部咁滯，差唔多。係啦，第二 round 到呢個嘅斯里蘭卡，見到斯里蘭卡嘅嗰個鋪啦。跟住之後係望下係冇邊度似，但係其實斯里蘭卡咁細呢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斯里蘭卡。其實我對好多國家嘅 region guess 嘅了解係超少超少。我見到有個有寫地點，但係我呢一刻唔係好揾到，但係其實佢已經喺個畫面上邊嘅啦。我想講，我已經見到佢啦。而家我錄翻條片先知我見到佢嘅啦。當時又係眼殘睇唔到，次次都係咁。一玩親啊 day challenge 嗰啲呢，就係睇唔到噶啦，真係唔知點解。明明個字好大大地咁寫住喺個地圖上邊，我都係睇唔到。
大家所見喺呢度喺上面嗰個位，我唔知點解我睇唔到，真係唔知喺呢度，我唔知點解睇唔到，我而家隻眼仲碌緊喺上面，碌緊喺上邊。不過好似我最後都係揾到嘅，我記得。其實縮大啲咧，會唔會好細呢？睇翻真係會好笑，喺度慢慢喺度 scan 緊而家應該見到嘅嘢。But never mind，我印象係應該係揾到嘅，我而家應該 scan 到嘅差唔多，係咪咧？啊，係啊係啊，scan 到 scan 到啦，scan 到，然後就試下對翻條路啦，但係我都知時間應該趕唔切㗎啦，因為條路其實喺北少少嘅，但係我都唔知有其幾條路，因為太少時間俾我去睇去揾啦，得翻嗰10秒唔夠。我見呢個 angle 又好似差唔多，但我知一定唔係呢條嘅，因為佢一成條直係就去咗上邊呢度。我淨係 scan 都冇 scan 到呢度咁遠，因為我以為呢度已經係第二個地方嚟嘅，我唔敢過去嗰度，係唔緊要。好，第三 round 就係呢個俄羅斯啊，咁我就睇下啦。呢個路牌寫住個地方名，我多數都係睇佢頭3個字咁樣，呢度就 PIS 咁啦，睇冇咩 PISAREVO，睇冇呢啲咁嘅嘢啦。但係正常嚟講，我唔覺得揾到啦。我一直係唔 confirm，我見到嗰度好多即係我唔記得叫咩名嘅樹，佢連埋一排，我諗佢係 Orenburg 嗰頭。我唔記得邊度睇過話 Orenburg 嗰頭好多嗰啲白咩樹喎，係一排一辣一堆咁嘅嘢，所以我就唔知我一直係 scan 呢度，我冇 scan 到第二度。但係我知佢應該細到唔會係揾到嘅嗰個程度。其實呢題我呢，正常俄羅斯我通常都唔會幾想去揾嘅。如果真係實在太難對嚟講，雖然依排我可以學緊俄羅斯咧，但係對嚟講俄羅斯真係有啲難學嘅。你要記嘅嘢其實都幾多下，但係我唔知我要記可能 car meta 先啦，定係個 environment 先啦，所以係啊，求其撳呢頭咯，跟住。No，我見到好多樹列埋一堆咁，我就覺得又有啲奇怪喎。如果我估我呢頭嘅話，我覺得唔會係咁嘅樣嘅咯。有一個 KLADB 咁嘅嘢，嗱我又係通常唔會譯晒成個名，多數都係頭4個，因為你 scan 你好難照 scan 所有，所以最好係頭4個見到有，然後再譯埋後邊嗰幾個去咁。然後我見到有右太嘅，咁我即刻我諗住去東部噶啦，我諗住去東部噶啦，但係我諗下諗下都係唔去好啦，應該後悔去東部。點知真係東部啊！正常見到有右太車，多數去東部會好啲。
跟住，OK Round Four 嚟到呢個意大利啊，見到個意大利嘅車牌啦。跟住我開始以為，我睇個景，我俾個 feel 我係似南部嘅景，因為我感覺呢啲景有少似可能馬耳他啊咁嘅嘢，所以會俾我諗到南部嘅景。因為南北部嘅分別就係，我記得南部睇落去係比較窮少少咁嘅感覺，北部比較可能有錢少少嘅感覺，唔清楚。我見到寫去羅馬嘅，咁我原本會諗緊會唔會係羅馬裏邊，因為有時好多喺羅馬裏，即係唔係羅馬，即係可能其他大城市啊，例如可能佢通常會寫嗰個城市個名喺個其中一條街啲路牌度嘅，唔知點解。然後記到條14啦，但係我一直喺呢一頭 scan，因為我以為離羅馬好近，或者喺羅馬裏邊。因為正常如果太遠，佢未必會標羅馬出嚟咁樣，所以我就喺呢頭 scan 咯。我諗緊會係羅馬裏邊一條好細嘅公路咁嘅嘢，叫係 A14呢。但係我感覺又唔似啊，我就叫 A1咯。所以如果我真係成個意大利 scan 呢，A14一定揾到嘅，我肯定我 A14都揾到。我 scan 成個意大利嘅話，然後其實而家我越行越覺得唔似南部啦已經，跟住再見到又係 A14喎，我越覺得奇怪，點解冇嘅？點解冇嘅？喺度叫 A1，然後開始去另外一邊揾下啦。但係我記得呢個係好似喺再更北嘅地方，我就完全冇諗過會去咁北，因為就算係其實去到咁北，其實點解要寫埋羅馬呢？真係唔係好知。我記得差唔多去到聖馬力諾嗰頭啦，差唔多去到係高到去嗰個位嘅啦。跟住又見到係啦，都有少少地形都有少少起伏咁啦。跟住再見到 A14，全部都 A14，跟住冇啦，係 find out 係呢個喺北少少嘅地方，咁啊冇啦。OK，去到 Round Five 係呢個冰島啊。冰島開始我見到呢景，我可以對地形又對下地形啦。我諗會唔會呢個島啊？我係諗下呢一忽一係啊，上面嗰忽嘅啦，係二揀一嘅啫。正常嚟講呢班我應該唔揾 five 嘅，因為唔會爭幾遠，就算上同下都其實咁揾，即係其實嘥時間嘅啫，都唔方會揾得到。但係其實我係 scan 到個 town 嘅，我有，但係我冇諗過有一個真係有個 town。我都係我見到隔離有一座好高嘅呢個算唔算山？一個細嘅好高嘅岩石咁咩嘢唔知啊。就我唔清楚佢會唔會 show 喺個 map 上邊，所以我一直嘗試下咁係呢啲啊，好似呢邊都似似地啊，呢啲位都。但係我諗正常隔離其實應該唔會有個 airport 啩。跟住我見到我成日揾下會唔會呢頭呢？因為有時啲地形佢標得係有啲奇怪嘅，所以有時真係唔係好肯定佢係點嘅樣。跟住見到有幾隻船喺度啊，即係呢個係應該幾呢個我唔知算城市定係一個村莊咁樣，我唔知啦。我直走兩個，然後我應該會上 scan 上面係啦，我 scan 呢度，我呢一個就係而家呢度啦。我就諗會唔會係呢個，我諗下又可能係嘅，
但係通常我第一樣 scan 嘅嘢，我唔肯定會第二樣，我通常唔會變嘅，因為我成日嗰個變完會後悔，所以正常我都唔會轉去其他地方嘅，都係繼續 stay 嗰度嘅。所以要改下呢個壞習慣，有時係需要變下嘅。咁係啊，如果我變咗一個呢，我呢題應該4999、4998都有嘅啦，應該可以。咪可惜冇啦。原本諗下冇對下啲 mountain 啊，隔離嗰啲，但係唔識對，唔識點樣對個 mountain，所以冇乜用。對條路更加冇用添。然後再望下東部可能啲咁嘅景啦，但係正常嚟講我知應該冇噶啦。但係我排除咗一啲奇怪可能性先，因為有時好奇怪嘅，你唔知嘅真係。我睇翻，我記得遠處有個陸地咁，我就會唔會係呢度望過去正確答案，即係正確位嗰個島嗰邊呢？咁有冇可能係？如果係嘅話唔出奇啊，但係呢咁呢度啊，點知就係頭先我喺上面唯一 scan 嘅地方就係嗰度啦。佢應該對咗上邊呢一忽嘢啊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啦。咁個 day challenge 就係咁啦。